見到俾個效果俾我上咗去喎個蘋果機。你望住個鏡頭，你望鏡頭。佢個股能即刻提升咗，即刻漲風卜咗啊！我都用咗之後，我淨係感覺。係啦，我就將佢調翻。係啦，有個網嗱，呢個就係埋線嗰個網啦。係啦 ，OK， 係啦，埋線嗰個網。嗱，見唔見到有個網係幫你啊嚇？好，咁嗱好啦，嗱個網而家上咗個面啦，係咪？我哋再將佢噴翻上去，大家睇下。嗱，你幫人哋整啊，因為咧你嗰個上下咧好容易睇錯位嘅。我而家犧牲色上咗一半面喎。係啦 ，OK。掹咗佢啦，呢個都係唔使洗面㗎嚇。係啦，擦得㗎啦，係呢個。鏡頭嗱，首先皮膚拍 pencil 啫，嗰個幼嫩度，我就好明顯覺得係幼嫩咗好多嘅，即時係幼嫩咗啊！上呢度啊，我 feel 到有啲斜嘅呢個位。即時斜㗎。正面啦，正面咁咪係咗啦。係咪到？係啦，係啦，呢邊咧鬆啲嘅，即係鬆啲同埋腫啲嘅，包面啲嘅呢邊，見唔見到？係啦。係啦，個蘋果肌呢個位置，個蘋果肌係提升翻嘅啦。頭先上咗去喎個蘋果機。你望住個鏡頭，望鏡頭，係啦。你見到呢個位咧係白滑啲啦，同埋幼嫩啲嘅啲肌膚，跟住個蘋果肌係上咗去㗎。嗱呢個嘢，我塊面突然變白，好似有啲泡咁樣，有冇泛白晒啊？有冇留意啊？特登嘅。點解會起泡？因為咧你喺啲精華素同你皮膚咧吸收嘅期間，佢要係特登去自然，佢要特登自然起泡，阻截咧啲空氣啊。到入侵你個皮膚裏邊，即係阻截啲空氣啊！咁然後等佢個精華咧係能夠咧幫佢咧入到去你皮膚深處啊！係啊，即係而家做半個面啫，唔係即係你都知對晒一個面啦，梗係。飛面係嘛？拉提咗好多，係提拉咗好多一樣啫，拉提同提拉都一樣嘅啫。見唔見到個效果？見唔見到？嗱，我哋係落晒妝，係啦，睇特登，可能壓分低，係壓分低少少，係啦，係啦，大家見唔見到？見到個效果，俾個心嚟睇先。見到。好，然之後簡單啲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已經吸晒入去皮膚裏邊，扯晒落去啦。呢塊面膜。呢個啊係即時減淡呢個頸紋啊，即時。有冇效果？大家睇下，睇唔睇到？有效果，俾個 like 嚟睇下。係啦，大家覺得有效果，俾個 like。佢個股能即刻提升咗，即刻漲風卜咗啊！我都用咗之後，我淨係感覺到係掹住咗啊，成塊面。